證嘅。即係我嘅細個嗰陣時啊，我阿媽咧、阿爸咧都唔係，即係我上次聽完阿 Carmen 個見證之後咧，好有感動啊，好有觸動啊，跟住佢話咩多餘啊嘛，跟住其實我都係多餘嘅。阿媽細個真係同我講話咩佢話其實冇諗住生你㗎，諗住咧生完阿哥就算㗎啦咁樣，因為冇錢啊嘛，都係錢嘅問題作主。咁我覺得咧呢個世界咧好似都冇乜人重視我嘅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嘅人生就好飛放，我嘅人生啦，我中意點做點做啦。同埋阿爸阿媽咧都冇教過點樣去同人哋相處嘅。同埋咧阿爸咧好得意啊，細個咧就同我講話細個即係話其他嘅人咧係信唔過嘅，千祈唔好同人哋講自己嘅嘢。咁我嘅人生嘅路程當中咧係冇真係好聽話，我冇同過任何人講自己嘅嘢。我翻過屋企，因為佢話覺得呢個世界咧好危險啊，所以千祈唔好講自己嘅嘢。所以而家你會唔會覺得我好危險啊？講緊自己嘅嘢。咁我當然啦，係而家咧上咗主之後咧有嗰個平安喺度啦。咁就點解會呢個樣嘢咁影響到我咧？就係咧我同唔到人哋相處啊。因為其實咧有好多嘢咧你要出去做嘢，或者咧有啲透唔到氣點。即係你出去做嘢咧，你要同人哋溝通噶嘛，即係你要話俾人知，跟住你要交代噶嘛。咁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係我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咧，就唔中意咧同人哋去交代嘅，即係自己做完就算。跟住之後咧，有啲同事同我講：喂，你咁樣唔得噶喎，你又唔同人哋交間，又唔同人哋交代，你自己做嗰啲咩又唔話俾人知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造成咧呢個人際關係好多嘅摩擦啦。因為我都係秉承我阿爸嗰句：呢個世界好危險嘅，千祈唔好同咁多人講自己嘅嘢。咁呢啲都係工作上面都係我自己嘅嘢嚟㗎嘛，咁咪唔講啦。跟住自己之後咧，我就即係其實認識咗耶穌咧，都係10幾歲嘅時候。咁出嚟做嘢都唔係好愉快啦。咁我之前返教會咧都唔係返得好乖嗰啲人啦，即係返下唔返下，返下唔返下嗰啲。咁我咧就好即係之後咧，我就因為呢啲艱難啦，咁就認真咁樣去返去教會啦。但係我都唔係中意同人接觸嘅。我返教會咧係點樣咧？即係教會聚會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就先開始坐先至入嚟坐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未完嗰陣時我就走㗎啦。我就係唔想人哋咧去點樣去認識我，所以咧我要喺人哋未唔知嘅時候我就入去坐，喺人哋咧離場嘅時候之前咧我就要走㗎啦。所以咧我以前咧返聚會係咁樣嘅。跟住之後，但係好奇怪咧，就係唔知喺邊段時間咧，啲人咧竟然發現咗我啦。咁就咧我就入咗去嗰啲小組嗰度啦。咁就其實咧細個咧都嗰個身體唔係咁好啊。咁有一日咧，我聽到咧啲我哋嗰陣時係長老講道啦。咁就話如果人咧唔知跳到幾下咧，人就會拜拜㗎啦。咁咧我就會覺得哇，跟住我嗰陣時身體唔係咁好咧，我閒閒地咧，你知唔知心跳幾多為之正常啊？係啦，60至80，係啦，好專業，真係60至80。我嗰陣時坐喺度咧，我嗰陣時坐喺度咧都跳到即係休息緊嘅時候咧，我係跳到120幾嘅。係啦，心律不正就應該冇嘅，心臟病應該冇嘅。總之咧，成個咧 circulation 都係唔係咁好噶，成個循環都唔係咁好噶。跟住之後又生濕疹，因為壓力好大啊嘛，又生濕疹啦。跟住之後咧又跳得好勁啦。跟住之後咧又有焦慮，嗰陣時我都未讀輔導，我都唔知係咩焦慮嘅，就係因為咧好中意掹嗰啲倒刺啊。跟住其實咧，你見我而家咁靚嘛，啲手指，其實咧我之前啲手指係爛晒啊，側邊圍住側邊嗰啲位咧。係啊，好緊張，即係一緊張好焦慮就開始，好似搣到流晒去。跟住我啲朋友話：哇，你做咩啊？你隻手咁樣爛成咁樣嘅。咁我就知嗰陣時係即係未知道嗰陣時係焦慮，到咗輔導嗰陣時就知道自己好焦慮啦。跟住我就咧聽到咧牧師講咧話長老講咧話，你跳到某一個下咧，你就會拜拜㗎啦。跟住又話，因為佢話人咧就跳到某一個程度咧，某幾下咧。
即係幾多唔知佢講咗幾下，咁就要啪啪。突然間覺得好興奮，即係我咧跳到120幾，有時咧行下都跳下170幾、180幾，我應該即係我個心好興奮到覺得我應該就嚟拜拜㗎啦，已經即係嗰陣時好似係廿幾歲嘅時候。跟住之後咧，跟住我就同神講話：如果我仲未死咧，我就服侍你啦。跟住好搞笑，即係我頭晒汗咁。跟住之後咧，但係千祈咧，大家唔好求其唔好亂咁許願。你